逐步咧就解鎖唔同 Collar 成員嘅運動細胞啦。大家都少啲見到你哋做運動，除咗喺台上面跳舞啦，咁除咗 Candy 打籃球啦，咁究竟啦，阿 Day 有冇做運動嘅咧？由細到大，係算係有嘅，算係有嘅。OK， 咁細個做咩咧？細個玩過啲咩咧？我係中意一啲好多樣化嘅運動，more than真係就咁做運動咯。即係比起田徑啊嗰啲，我可能係會細個有玩過藝術體操或者係跆拳道咁樣。幾多歲啊？我哋由細講到大先。最細個係有學過咩芭蕾舞、拉丁舞嗰啲，係個個都係跳舞底啦。係啊，即係個個小朋友細個可能特別係女仔啦，即係見到啲裙好靚咁大概小學、幼稚園去到小學就 keep 住都有學芭蕾舞嘅。小學之後呢，就開始見到一啲其他啲朋友喺度玩藝術體操同跆拳道，覺得佢哋好型，即係有啲反差呢兩個。雖然，但係就我覺得比起跑步啊，我中意啲特別啲嘅嘢，特別啲嘅，即係會望落好型嘅運動。可唔可以介紹下藝術體操係一個點樣嘅運動嚟㗎？藝術體操係有幾個項目嘅，即係會玩可能係絲帶啊，或者係波啊，或者係棒啊咁樣，然後就要上堂呢。因為我已經唔係好有印象啦，因為學嘅時候係小學咯，淨係，但係唔係好遠啫嘛。係啊，我諗小學個階段就未去到一啲好高難度嘅動作嘅，即係可能上堂都係一字馬啊、大字馬啊，跟住舉高隻腳啊，跟住一路揈絲帶一路舉高隻腳咁樣。嚇，咁都唔高難度啊！我哋睇嗰啲國家隊嗰啲體操選手咧，好艱苦㗎嘛。未至於即係嗰小學嗰陣時，未至於要翻筋斗啊咁樣。哦，即係唔使睇木馬上面有跳有成，未學到嗰個階段。但係就可能用呢啲嘅工具，絲帶、波等等，就做一啲優美嘅動作。咁但係玩到咩？即係純粹係興趣班啦，定係會有校隊嘅嗰陣時？都有校隊嘅，有表演咯。哦，就係一啲活動度表演下咁樣咯。不過呢個藝術體操好似即係叫做sustain唔到去中學喎。我諗係學嘅人比較少，即係出面坊間嘅興趣班比較少啦。咁去到中學就都係 join dance club 啊咁樣咯。你講埋跆拳道先。係。小學跆拳道係點啊？小學跆拳道即係踢嗰啲板嗰啲。係啊，然後咧，但係我記得一個有冇片啊？我啲而家 IG 咧，咪成日有嗰啲小朋友玩跆拳道。死啦！我嗰個年代真係未必有片。你唔好講咩嗰個年代好近啫，即係幾年前啫，大佬。都唔係㗎，小學都但係細個 BB 我仲未有智能手機咯。小學嘅阿 Day 玩跆拳道應該係好得意喎，大佬。應該好傻仔咯，因為同埋我記得咧嗰陣時考級好搞笑嘅，個阿 Sir 咧會揸住一塊好薄嘅板啦，然後你就要踢，如果你踢爛塊板咧，就可以升級咁樣啦，類似。係，好似好容易。然後因為嗰個阿 Sir 咧係會用啲力咯，我好有印象深刻就係一啲運動嘅時候嘅呢啲回憶咯，即係可能比起上堂跑步啊，跟住我就會覺得有一班人一齊可能練一啲體操啊，或者一班人一齊打跆拳道，就好似正過一個人跑10個圈咁。好得意喎！你玩跆拳道，可唔可以真係揾段你玩跆拳道嘅片俾我哋睇啊？好得意啊！呢件事。咁你有冇話考級？譬如考到，想揾返。你有冇考到咩帶嗰啲啊？有冇話？我都考到紅黑帶㗎。紅黑帶都幾 unexpected， 都幾叻。拍手啲 fans 拍手，多謝。但係就係有一個好優秀嘅阿 Sir 幫手啦。即係我記得考級嘅時候咧，要踢爛塊板先考到啦。啱先講，跟住未講晒嘅就係個阿 Sir 咧會用啲力咯。即係你踢嗰下咧，好似係你好細力踢，跟住佢要幫你用手咬爛咗啦，已經。原來係佢嘅，原來係佢嘅功勞。跟住我就覺得。去到考到去高級啲嘅時候，我先 feel 到原來有啲難踢爛嘅喎，咁樣即係原來之前一路都係可能個阿 Sir 幫咗30% 手咁樣。OK，佢都係想你。
咁跟住除咗呢啲可能班制啊，得閒玩下嘅運動，咁但係你主要都係跳舞啦，係嘛？同埋游水咯，我自己個人嚟講都幾中意游水。嗯，覺得游水好舒服啊，所以上年都考咗個潛水牌。哦，係啊，係即係自己自發嘅，唔關拍節目事嘅。係自發嘅，喺香港考㗎。喺台灣考嘅。咁我覺得都係一啲好混合式嘅運動會吸引我咯，即係有得睇下魚啊，睇下海草啊，咁樣就會吸引到我去游水咯。即係做啲好慢嘅嘢就吸引到你啦，即係即係喺海中漫步。唔可以淨係得一個 purpose 咯。我係要有好多 purpose 吸引。咁我終於明啦，即係佢又要好玩，又要有啲要優美啦，然後又要睇落好型啦，咁樣。OK，咁係咪跳舞其實 fulfill 到你呢個有好多嘢可以即係混合多種冇錯啦要求？我就係覺得中學嘅時候就係睇一啲 K-pop 明星啦，同埋睇一啲師姐佢哋跳舞咯，佢哋係跳 hip hop 嘅嗰陣時，咁我就覺得哇，女仔跳 K-pop 好型喎，咁樣，所以就一下子就覺得哇，我都好想試下跳得好勁嘅時候，會唔會做到一個好型嘅人啦？咁呢個係講緊中學嘅時候，係有 Blackpink 未㗎嗰陣時未有嘅，應該？Blackpink 都未有啊。接近有咯，應該差唔多係。OK，有啦，應該係高中嘅時候咯。咁你就應該嗰陣時最當紅就係 Blackpink 就會學佢哋啲歌，係咪啊？定係少時咧嗰陣時？係啊，少時啦，一定係同埋Blackpink 咯，同埋 Twice 咯。咁你就跳舞跳到而家，又或者跳到去韓國啦？係啊，就成為咗一個長久嘅興趣。跳埋去造星啦！咁而家仲有冇做其他運動鍛鍊呢？我第一次正面咁樣見到阿 Day 啦，因為平時我都唔敢正面望住你，太厲害。點解？咁怕醜緊張。你好瘦噶喎，原來你係咩？因為我有陣時咧，我有 follow 你啦，同埋我有 follow 一啲你嘅 fan page 啦，佢哋剪出嚟嘅都係阿 Day 食嘢嘅片嚟嘅，咁就以為你淨係食嘢，但係唔做運動，但係原來你係好瘦嘅。我係點講咧？我係要做好多運動先至可以維持到食咁多。食即係如果一唔做運動又食多咗嘅時候，一唔做運動就會肥咯。所以就瘦嘅時候就真係好瘋狂做運動先會係大家見到嘅身。即係俾你揀，你就唔會選擇節食，我唔會戒零食，但係我一定要做運動。好難喎，節食，我太中意食嘢啦。咁運動你會點樣做咩運動？你有做 gym 定係做咩運動去減翻嗰啲？同埋我零食都幾中意游水同埋行山。但係行山就緊慢啲喎。行山可以慢慢行，但係可以行好長時間咯。即係就會令到我覺得又吸下新鮮空氣啊，又活動下個人啊咁樣。同埋我覺得呢，即係我唔知佢算唔算係一項運動啦。但係我會睇一啲行山嘅片啊，即係會睇人哋行一啲好犀利外國嘅山啊，阿爾卑斯山啊咁樣嗰啲行山片呢，我就會覺得哇，我好想去一次咁激烈嘅行山。即係嗰啲好激烈嗰啲係要攞把斧頭嗰啲攀石嗰啲嗰種啊，我覺得都幾吸引。即係竟然啱嗰啲。行山得嚟又可以睇多啲呢個世界咯。我記得我之前去印尼旅行嘅時候，同屋企人都有行火山，然後我係覺得行山俾我嘅樂趣好多咯。即係可能喺香港都有好多山可以行啦，然後就可以發掘好多未去過嘅地方。咁多人中意行山，訪問心靈係咩？好中意行山。係啊，我都中意行山。我有遲啲都開一集行山嘅俾你先。哇，好啊！其實同埋咧，我哋有冇一齊行過山呢？我哋好似淨係一齊踩過單車，但係冇行過山咯。同 Cola 去郊外拍 MV 嗰啲咯，係嘛？就係冇行嘅。係，咦，係喎，係咪佢同你講噶？唔係，佢未講，下一集先講。我諗住係。咁但係呢啲都減到肥咩？定係你其實本身都唔係好需要減肥嘅？我諗我自己唔會覺得係減肥，即係除咗真係活動期間，其他我覺得係鍛煉身體咯。因為當你個人唔做運動，會覺得
好濕滯。呢個 term 好，非常好。因為香港我真係覺得真心我覺得好潮濕啦，跟住你唔做運動會覺得哇，好似谷住啲汗排唔到咁。咁呢個用錯咗個詞嘅喎，呢個唔係佢濕滯啊，呢個真係純粹係潮濕啫喎。濕滯係另外一個意思嚟嘅。濕滯，濕滯天氣好濕滯啊！你唔可以咁講。喂，個人感覺，OK，即係食完嘢好滯加潮濕就濕滯。啊，有新嘅 term 今日，好嘢，犀利。喂，而家入咗行，我今日其實預備咗一啲問題咧，問你關於食嘢嘅。真係嘅，好期待。唔係，咁我想知道其實因為入咗行啦，亦都所有 fans、所有 fan cam 都知阿 Day 係好中意食嘢個樣係好 Q 嘅。咁其實你中意食咩零食？或者入咗行之後，其實係咪多咗好多 fans 送零食俾你咧？哇，都有嘅。同埋我覺得好有趣係佢哋係未必係真係買零食俾我哋啦，可能係去旅行之後呢，有啲手信覺得好得意就會買俾我哋咁樣咯。我覺得呢個都幾 sweet。例如呢，其實阿 Day 最中意食咩零食啊？零食嚟講，其實我都幾健康噶。哦，係啊。我中意食 nuts 咯。哦。同埋我中意食蛋，同埋薯片、米餅。米餅即係咩？旺旺嗰啲啊？哇！呢個係呢，我蘇亞林Ivy 有一個 fans 呢，喺外國，跟住一路 keep 住，有時會寄啲零食翻嚟咯。然後呢，佢就寄咗啲米餅啦，跟住我哋係全部都好中意食嗰隻米。係咩國家嘅米餅啊？佢係我諗係外國啲人做 gym 會食嗰啲米餅、脆米餅咧，即係糙米餅咁樣嗰啲。有冇見過？即係即其實佢係嗰啲chocolate，即係 energy bar 嗰啲咁樣噶。唔係啊，佢係純糙米做嘅，所以係都幾健康嘅 carbs。你做啲嘢好特別啊！即係食啲嘢有咁特別嘅，但係你中意食嘅，即係佢你咁樣講形容糙米餅，我點諗都唔似係一樣好食嘅嘢喎。即係佢有調味嘅，即係佢調完味就幾好食咯。我覺得即係你冇話特別中意，譬如食啲鹹啊、甜啊、好甜啊嘅嘢，嗰啲冇嘅。中意啊，中意食蛋糕、朱古力。OK，都係 fans 成日送俾我，同埋都成日收到嘅禮物。朱古力真係好好食。如果朱古力，哇！哦，如果朱古力同糖咧？朱古力同糖係朱古力。係。咁如果雪糕同埋蛋糕咧？哇！揀唔到。要晒係嘛？蛋糕。喂，定係雪糕蛋糕？雪糕蛋糕都正喎，即係嗰啲雪糕月餅啲 friend 啊。OK，咁薯片、薯條嗰啲咧？薯條，我中意食啲 real food 咯。哦，即係我中意食薯條more than薯片都係 real food 嚟㗎。但係薯片佢感覺係擺咗好耐，即係真係中意食真係啲薯仔切咗一條條嗰啲薯條。我遲啲開一集專同你講嘢食嘅集數好唔好？你都睇落好中意食嘢喎。吓？唔使睇啊嘛，係人都睇得出係嘛？我好中意食嘢。冇錯，我係好中意食嘢嘅。但我都希望食到好似即係如果阿 Day 食極都唔肥，食極都係咁瘦嘅，咁就最好啦。但係我冇呢個機會咯。送呢個祝福俾你，祝大家都食極唔肥。好多謝 ，Thank you。下次再開一集嘢食嘅集數，好多嘢可以講。多謝阿 Day， Thank you。